幾時同費 Sir 整歌？前世今生。其實呢，因為嗰陣時啊，我想講呢，同阿費 Sir 第一前世呢係其實即係今生呢，我哋真係展望今生係最好啊！即係我前世同費 Sir 嗰個 fight 唔係好夾啊！即係我嗰陣時咧，我哋全部人都未認識費 Sir 啊嘛。我哋全部人都覺得費 Sir 係好撚兇狠嘅，好撚兇狠。泳武役本身想泳武役㗎，有少少。但係咧嗰陣時同阿費 Sir，首先費 Sir 唔係個選擇唔係我啦，已經少少棘棘地啦，其實。現世費 Sir 幾個選擇都唔係揀我啦，已經首先第一個棘位就係、已經好撚搞笑啦，所以而家今生呢係最撚好噶啦，最撚好啊！佢嗰個選擇係所有選擇都冇提及到我啊，費老師都唔知點樣合作，屌你前世留翻去前世啦，費老師拍咗都好多嘢噶，拍同費 Sir 呢。拍咗3次會面啊！咁咧，因為費 Sir 係有平時做 gym 嘅習慣啦，咁咧我哋就喺一齊做 gym 啊，喺歌謠祭嗰個片度咧，我哋一齊做 gym 前世喺度操嘢之後，哇！屌你老母，費 Sir 操得勁撚到戇鳩，勁撚到傻撲街。我耐冇操啦，哇！佢嗰啲重量咧車撚咗線，跟住咧我就嗰陣時我都仲係嗰啲好撚 emo 嘅狀態，我又唔知阿費 Sir 做開啲咩歌，咁咧我對佢嘅印象咧就係掃地僧啊、黑水鬼啊嗰啲啦，咁啊跟住我就諗住喂，屌可唔可以做首類似掃地僧 feel 嘅嘢啊，即係嗰類嘢啊。係有啲控訴 feel， 或者就係做啲 emo 嘢，就係唱成首歌就係唱啲好撚 emo 嘅成首歌。前世就係其實寫咗好撚多嘢嘅。總之嗰啲咩人生冇乜彎轉啊，妄想轉變係我嘅失算啊，或者人生係毫無特別，過程係做咗等於冇做嘅實驗，話呢啲好多嗰啲。押韻啊，掉晒俾一次過掉晒俾費 Sir 嗰陣時，但係有冇得用呢個電音唱下？嗰啲好撚 emo 嘅嘢嚟㗎，即係聽完咧就好撚頹嘅歌嚟嘅。有冇啲 beat 係 type beat 先入嚟開個 T？ 唉，好撚尷尬真係。又嚟，聽日你放榜就唱埋啲咁嘅嘢。從世嘅消失，冇人會記得，有人話唔值得，繼續呼吸。若有所失，喺墓碑上寫上我嘅直筆。一生人冇乜特別成就，滿腔熱血擺放10年會變得殘舊。就算你突然消失，當你擘大對眼就只能放空。今日個目標就只有放工，每次閉眼想瞓多5分鐘，再次清醒已經唔使再返工。認清自己根本毫無特色，每次出現就好似考驗緊人記憶，為我真係唔識。眼入邊只有黑衫黑褲嘅一條肥 X。佢有個專講粗口嘅組織，圍爐取暖嘅一班傻逼，就好似一件毫無才職嘅一件衫毫無才職，行過嘅路都俾人去積。到咗30以為會有彎轉，妄想轉變係我嘅失算，或者人生就係毫無特別，過程呢就係做咗等於冇做嘅實驗。心入邊嘅想法最終冇辦法實現。如果呢一世可以匿埋喺電腦入面，我就可以放棄所有信念。跑咗20幾年先至發現，大部分嘅時間都喺人哋後面。翻開張紙嘅背面，我同空白立即過電。普通人普通過路邊嘅石頭，有冇機會俾我二刷從頭？人生冇乜
特別成就，滿腔熱血擺放10年都變得殘舊。有時唔係話想做就做得，你哋上晒岸梗係可以廢噏，我承受唔起半點錯失，食唔起冷飯菜汁。到底普通人有乜意義？尋找過程有乜嘢故事？有乜嘢要事？有咩人想知？呢一封信最後嗰幾隻字。Feature 嗰啲咯，屌好撚頹啊！聽撚完之後呢，一定要好撚辛苦嗰啲歌啦。聽撚完，唉屌好撚灰，我就係要寫到要幾灰有幾灰嗰啲咯。首歌呢個 flow 係未定嘅，你知道寫 rap 呢，你呢個係第一步啦，即係寫咗啲歌詞。跟住呢，然後啲字呢，你要增加減少，唱快唱慢去轉個 flow 啊嘛。咁所以點解你而家一開頭聽呢一紮詞呢，係好似讀緊一段字咁樣呢？就因為你未識定個 flow 啊，即係你唔識定個 flow 咯。咁呢，開頭同費 Sir 做嗰陣時呢，佢就叫我寫多啲，跟住然後再去錄音室呢，就同我一齊度個 flow 咁樣。所以而家呢一段呢一大紮嘢呢，其實呢就係即係開頭佢叫我寫嘅嘢嚟嘅，所以係你聽落點解佢冇 beat 啊冇 flow 呢？就係冇啊，暫時都未定到。呢個係我前世寫嘅嘢咯，跟住但係我覺得好似都，其實好嘅。雖然教唔到費 Sir 呢，係啊，佢真係作定文先叫我，就係喂，即係作定文先啦，寫一大紮，叫佢寫多啲，未經費 Sir 審批，有俾到佢嘅嚇，但係就因為嗰套已經開始要進行下世啦，因為已經開始要進行下世啊。咁所以就冇啦，冇推算到下一步啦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呢個現階段係藏歌係運用得最撚好噶啦，爭個 flow 啊，但係又唔識定個 flow，所以呢，呢個我想做呢就係有少少哇點樣定個 flow 嗰個過程都應該幾好睇。Anyway 咧，但係我覺得喺出 show 嚟講呢一首歌唔係咁好嘅。麻麻地，所以而家呢個歌要擠呢個係最撚好嘅選擇嚟噶啦，衝起一波先，屌你唱翻首旋轉木馬先啦，呢個位，仆街。